今集我哋就會做一款唔需要煮飯都已經夠晒健康、飽肚、好味、有質素嘅山薑燒豬扒，仲會分享埋點樣用屋企僅餘嘅食材咧，簡單咁調教一個最少都用到2-3次嘅山薑燒汁，所以影片咧都會長少少㗎。咁如果你都中意食山薑燒豬扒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今集我哋又食啲好嘢，咁啊呢塊係咩呢？啲人咧就會叫佢做虎頭豬，咁啊因為佢有隻病，咁其實呢啲咧就叫做法式嘅豬安扒。係啦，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哋買急凍貨有咩好處咧？打風落雨都食到啊嘛，喺夏天。咁同埋呢一塊豬扒咧，我食過又容易開，又好食，又冇豬騷味，油分咧充足得嚟，又唔會話太過分嘅。同埋咧，佢有啲保濕技術啊，即係迅速咁去急凍咁樣去保住啲肉質，好正嘅，加拿大嘅。咁啊唔係賣廣告啊，唔好理佢啦。咁啊有機會就買嚟試下啦。咁我哋今次咧，我唔想食飯啊，所以咧我就諗到做個沙律去煎一煎佢，好等大家嘆呢塊咁高營養嘅一塊豬扒嘅時候咧，又唔會話咁肥膩啊滯咁。咁我哋一齊買啲材料先。今日食乜好啊，叻仔？我諗咗好耐，我哋只需要買2樣材料，唔想食飯都可以整翻個快靚正嘅沙律食，都非常之咁有營養。我嚟是但執翻包啦，5蚊一包，2個洋葱。之後咧最緊要呢個整多個椰菜，咁就搞掂。11包。11。要唔要菜啊？菜苗嗰啲係菜。唔使唔該。好，淨係買齊呢2樣嘢，紫洋葱又好，白洋葱又好啊。椰菜係最好啊，不過最緊要買京椰菜，唔好買啲大椰菜，因為佢咧比較少啊。你切起嚟，如果做沙律嘅話，即刻翻去開工。好啦，又翻嚟啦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椰菜同埋洋葱咧，我已經搣晒皮啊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個洋葱叫做甜啲咧，我建議買紫洋葱嘅。嗱，咁啊，首先咧就用1個洋葱到啦，成餐飯1至2人份量都夠啦。咁我諗做個沙律咧，大概用1/3個左右啦。嗱，咁啊開咗邊之後，如果我哋想去切得靚嘅話咧，一定係順呢一個紋嘅。嗱，就係向住呢邊，唔好咁樣樣喎，咁樣樣嚟切，盡可能咧就切翻薄啲。咁一陣咧啤完水出嚟咧，佢就會好似玻璃一樣咁爽口噶啦。一刀一刀咁切落去，咁我哋跟住呢個紋路咧，你都會見到，哇，已經係好透身，食起上嚟咧特別爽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即刻攞翻一個乾淨可以生食用嘅器皿啦，即係早啲保持乾淨啦，因為沙律咧全部都係啲生食用嘢 ，OK， 全部都要乾乾淨淨啊！嗱咧，望下啲洋葱。特別正啊！包你又健康又醒胃又有型，咁啊揚開佢，由得佢咧叫做吊個細水啤佢一陣先。其實基本上咧，大部分蔬菜咧做沙律咧都要咁做噶啦。咁啊呢個頭尾呢個位咧，我哋擺埋一邊先，一陣先用佢。咁補充翻少少啦。咁點解我哋要啤水？就係要啤走晒嗰啲潺啊辣味咁，同埋會更加之爽。如果唔係一陣食落去咧，就會有陣辣辣地、澀澀地嗰啲效果噶啦。同埋盡可能就切薄啲啦，因為咁樣會爽身啲嘅。之後我哋仲有咁多嘅洋葱，大概用頭先嘅1半左右啦，咁上下啦，攞翻個半圓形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唔咁樣去切啦，就倒翻轉咁樣去切啦。咁啊，切翻一啲粗少少嘅，大概係5-6 mm 左右啦，因為咁樣咧會襟煮少少，食落去咧會有翻啲爽身嘅效果咯。頭先啱呢啲就放埋落去呢個洋葱度啦。仲有少少嘢做乜好？遲啲再用啦，雪翻起佢有備無患啊嘛！我哋喺廚房界咧，呢叫留翻個種，就要嚟搭下啲餐啊，搭下啲炒嘢啊，嗰時用埋佢嘅。跟手就切埋個京椰菜咯。可能買嘅時候應該都片頭都有同大家講，唔好買嗰啲普通啲闊身矮仔嗰啲椰菜，因為嗰啲咧比較上係鬆身泡啲嘅。咁我哋買京椰咧就會實肉啲，一陣切開嚟就知啊。咁我哋大概咧用1/3至咁上下啦，1/3。咁其實如果你出邊做嘢點咧，會有個刨皮刨啊、刨機咁成個一齊刨。咁如果我哋屋企點做，又唔想攞啲咩刨機做啊，直接去將佢切絲啊，有幾絲就得幾絲。因為你越幼咧，椰菜嚟講越幼越好食啊。
切得厚嘅話咧，好似啲羊食草咁樣嘅，盡你嘅可能切幼佢就 OK 噶啦。叻仔，切到尾呢度長條形好難切喎，可以點切咧？我哋打翻側佢，咁樣去拖翻長佢嚟切，咁你就基本上所有椰菜咧都可以切成絲噶啦，得翻好少唔係絲嘅啫。之後咧，我就會求其揾個篩咧搭住佢啦。洋葱就好快會走一陣車味嘅，但係京椰菜咧就比較上係難走啲嘅，因為佢嗰陣澀味咧真係都比較麻煩啊。咁啊，盡可能有個大啲嘅地方，等佢絕對性咁去受到水，咁你先啤得勻佢嘅。同埋盡可能擺個水位喺中間，咁啲水咧先就喺中間度散出去。咁啊，揚開佢喎，記住，如果唔係受唔到水就啤唔到啲清冽嘅味道。咁你睇下1/3個椰菜，其實成個波咁，一陣仲會再硬身啲咧，就更加之多啊！千祈唔好睇小我哋少少嘅材料。沙律菜要啤幾耐到咧？一般我哋屋企咁樣嘅水力咧，大概5至10分鐘左右就 OK， 可以擎翻乾噶啦。做好咗個沙律，咁我哋啲豬扒點樣去做咧？急凍豬靚嘅，咁佢就同一般嘅下架急凍豬咧就有少少分別啦。咁呢塊咧都幾廿蚊塊啦，急凍肉嚟講算係靚嘅，加拿大嘅保濕鎖住啲肉汁嘅靚豬扒，即係1分錢1分貨咧，用拉蓋式嘅，就有別於嗰啲冇咁靚嗰啲貨啦，開少少你又可以成塊咁攞出嚟噶。咁同埋解親呢啲凍嘅時候，盡可能都係擺喺雪櫃解凍啊，喺啲雪花咧都好均勻啊。你見到咧，逢係急凍貨就會有呢樣嘢，特別鬆軟嘅。因為佢已經淋咗冇一個回彈，但係佢嗰個肉汁咧都仲係唔錯嘅，啲脂肪幾靚。有時有啲走晒樣啊，變晒形啊嘛。咁硬靚嘅貨佢都係急凍豬啊嘛。咁同埋你見到佢咁多血水喎，第一時間我哋唔需要揾鹽水去做反滲透噶啦，因為佢急凍個過程做得好啊嘛。但係我哋安全啲就叫輕輕沖一沖水啫，咁啊小心啲沙律菜啊。之後我哋就攞翻塊乾爽嘅毛巾出嚟。將佢啲水分咧輕輕壓走佢，你又唔使壓到佢好扁嘅。嗱，表面嗰啲印缸水就 OK 啊。咁啊，盡可能吸咗啲血水啊咁樣嘅。之後我哋要打鬆佢，令到佢咧攤翻均勻啲，冇咁容易煎同埋冇咁硬。咁如果我嚟出邊做嘢，一般都會戳啲針，因為佢可以保留翻佢個厚度。如果係一啲渣啲嘅公司，就會攞個錘仔嚟去打，但係個樣咧就會搞到好扁嘅。咁如果我哋屋企做懶咧就懶咧，我建議攞翻把重型嘅武器啦，即係重身啲嘅菜刀又好，乜刀都好啦。咁佢逢係豬扒咪有條筋嘅，咁啊首先咧，如果把刀夠嚟咧，呢度咧可以剁兩下，都斷咗條筋先嘅，大概就2刀。咁你塊豬扒咧就唔會縮得咁犀利，一陣煎嘅時候。咁厚嘅豬扒，我哋一定要去打扁佢。打扁佢嘅時候用刀有咩好處咧？唔會話咁難洗啊！如果你戳針嘅，啲針就逐條洗。拍嘅時候咧，一拍落去要拉刀啊！咁啊，最緊要帶翻條圍身啦。咁你啲血水唔會彈到自己，一打落去要拖嘅。咁你先做到嗰個效果出嚟。咁你想要幾鬆幾薄，就視乎你個力度。咁啊，兩邊反轉嚟打，一打落去呢邊拉過去，打落去拉過去，咁你塊肉咧就又好煎又均勻，同埋好洗好多嘛。睇下塊豬扒打到佢頭先成隻手指咁厚，而家得翻一半嘅啫，咁你咪又好煎又好醃咯。OK 嗱，之後我哋咧日菜咧，其實靚嘅豬扒咧，即係譬如我哋用62島豬啊嗰啲嘢咧，一般咧都係用翻2樣嘢，味鹽同埋胡椒粉或者係黑椒。不過黑椒咧有啲碎點啊，所以咧我就唔用黑椒啦。咁我哋落翻少少嘅胡椒粉啦，兩邊落晒就 OK 啊。胡椒粉記住用翻啲靚嘅胡椒粉，如果唔係佢塊豬扒唔香嘅。醃佢醃幾耐到咧？大概15分鐘左右都 OK 嘅，最好就半個鐘啦。咁嘅厚度，我哋就擺埋一邊先喎。豬扒醃好咗就哩嗱教翻個中日合璧嘅生薑汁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想有汁食，就唔同嗰啲就咁嚟甜少少啊，所以我哋俾多少少水。呢度有400毫升水，凍水嚟啊！由常溫開始煮，跟手我哋要落翻啲薑蓉落去。生薑咧唔怕多嘅，呢度大概有呢度嘅2倍嘅薑蓉，一定係攞薑蓉嚟打嘅。如果我哋喺出邊公司商業用，薑係一定係主要嘅成分嚟，所以有多冇少，要有佢嘅辣辣地嘅口感。咁呢度咧就有啲用剩咗嘅薑米都可以落埋落去。之後呢一度咧大概有4粒嘅蒜頭落晒落去。
咁如果係出邊做嘢啊，薑蒜、洋葱咧，全部都會揾 Bender 打晒佢嚟落噶啦。呢啲蒜我哋啲舊蒜啊都攞埋落去。呢度有啲洋葱嘅，我哋首先養開佢先。逢係我哋出邊做嘢都係咁啊，一次次可能真係10K、8K 洋葱之後咧，用幾多就整翻散佢。咁啊，如果我哋屋企做養散咗佢之後咧，有啲頭尾唔靚嘅，就抌埋落去攞嚟煮。咁啊，留翻1個人頭嘅洋葱就 OK 啦。咁依家個汁已經有啲生薑嘅味道啦。咁日式嘅風情我哋都要補翻啲嘅。之前我哋做過烏冬，咁我哋用呢啲汁咧變其他嘢。咁我哋師傅嚟啊嘛，唔係講笑啊，下下都要有原材料先做到咁啊死啊！咁啊，我哋400毫升嘅水，大概落100至到200毫升嘅呢啲日式風情話，我哋落去試下個色得唔得先？攞100就夠啦，睇個顏色做人啊！咁而家個樣就似樣好多噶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慳咗落味淋嗰樣嘢，因為味淋咧佔生薑汁嚟講咧係好大份量。咁啊酒咧，佢呢度都會有少少酒嘅。咁我哋又唔想買呢個料理酒，咁可以點做咧？嗱，佢一滾起咗，就調翻個細少少嘅火先。咁啊落翻少少嘅白酒，攞翻啲香味落去。咁呢度大概係60-70左右嘅啫。咁啊香身好多噶。咁依家呢個狀態，你又見到佢咧，就似模似樣，就直情係深色。有少少木魚香味嘅 feel 噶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哋要做啲咩咧？調個最細嘅火力，將佢嘅食材嘅味道慢慢咁逼出嚟。咁啊細火吊住佢，大概5至10分鐘，煲到啲洋葱爛都冇所謂，越爛就即係等於你越攞得佢盡個味。咁趁住煲汁嘅時候都提下大家，啱啱咧我加咗啲冰水落去，即係食用嘅冰水。呢啲沙律如果你想佢好食，一定係要浸冰水啊！如果唔係佢唔夠爽啊！基本上全部嘅沙律都一定會過翻我哋呢啲食用冰水。浸佢幾耐到咧，都係5至10分鐘左右，等佢回復翻爽身就 OK。10分鐘之後，我哋個汁已經推到佢收咗少少水啊！咁其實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因為我哋個方咧人人唔同啊嘛，要幾鹹幾淡，其實我哋一定要試一試味。最緊要係個薑味突出，唔會太鹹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咁依家個狀態咧，你會見到啲洋葱烚到佢透透明明，開始溶啦，咁就啱噶啦。我哋以前煲半個鐘1個鐘咁樣滾起咧，由得佢喺度熬嗰啲味咁樣嘅。最後啦，我哋先落糖，大概幾多咧？2個湯匙嘅糖落去，起碼噶啦，因為呢個汁咧係薑味同埋甜味，你先做到日式嗰個味道啊！加上我哋冇咗嗰個味淋喺裏邊，就要靠翻多些少嘅糖。不過其實呢個糖嚟講，其實唔係多噶啦，叫合理水平。因為我哋呢度成400毫升嘅嘢啊嘛，個味係薑味同埋甜甜地，個汁又結結地，咁就可以熄火，由得佢喺度熬呢個汁噶啦。你見唔見到佢？就係因為我哋啲糖開始夠咧，佢就會慢慢咁收埋佢。咁啊熄火，由得佢喺度 slow cook，自己煮自己。攞埋個最後嘅味啦。好啦，校好埋個汁之後，塊豬扒醃好咯喎。咁呢個時候，你想去切開幾嚿易分餸啲又得，唔切開幾嚿都冇所謂嘅。但係我自己咧就一定要偷翻少少呢啲豬肉出嚟、豬油出嚟開鑊，咁樣咧煎出嚟啲油咧先會香啲。咁最後咧，我哋要去封一封嗰啲叫鎖一鎖啲肉汁啊。我哋稍為咧落翻少少嘅生粉落去。少少就 OK 啦，太過多咧，佢隨時會有撇嘢喺度咁樣。賣路咯喎，咁啊暖翻隻鑊啦，俾翻少少油先。雖然我哋有2片嘅豬油，但係都需要有啲油去點燃呢嚿豬油嘅。跟手咧，我哋就落埋少少嘅生薑，爆香咗呢啲嘢先。啊，稍為咧啲豬油開始有少少黃咧，啲薑米咧都有啲黃咯喎，咁啊哩嗱嗱去降一降啲油溫先。咁我啲薑米咧隨時有機會會燶少少嘅，有時啲薑咧有少少燶咧，一陣煮落去嘅時候咧就會更加之出味。煎嘅時候就唔使點樣喐佢啊，大概兩邊煎翻佢2分鐘。一邊煎豬扒嘅時候咧有咩做咧？嗱，你見到啲豬扒咧慢慢咁去縮，但係我哋塊豬扒冇縮嘅，就係戒呢2煲嘅好處咯。嗱，咁呢個時候仲有啲時間啊嘛，咁我哋咪喺隔離咧攞翻個兜喺呢度咧，直情夾翻個生薑汁出嚟。你會見到啲洋葱啊、蒜咧全部透晒，咁呢個汁咧先至夠味嘅，咪順手咪壓埋呢啲嘢出嚟咯。咁就一定唔會浪費。呢度咧夠你炒到幾個呢啲叫生薑燒嘅嘢。
咁啲精華咧都喺晒落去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中日合璧，慳翻好多種材料做出嚟嘅生薑汁。望下塊豬扒，睇佢個勢縮咗一半咯喎，啲油又出嚟咯喎，開嚟睇下。哇，香到不得了係嘛？因為我哋落咗啲生粉落去啊嘛，咁啊煎埋嗰邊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咁啊呢個時候我哋又有啲搞作要做啦。咁喺呢一邊咧，我啲沙律菜頭先少少嘅椰菜咧，就已經變咗成碟噶啦。咁啊求其養翻開少少啦。咁洋葱我就由得佢咧擺埋側邊啦。洋葱同埋綠色，咁佢間出嚟就有啲色水咁，去睇下咯。因為就咁食洋葱咧都好好食，唔係講笑嘅，唔會有辣味嘅，放心啊。嗱，咁我哋個份量咪好好啊。呢度睇落去又唔係好多，但係做出嚟就已經好多噶啦。又好睇又好食，仲要係好健康。咁我哋又要過翻去處理翻塊豬扒啦喎。豬扒去到都7-8成熟噶啦，我哋攞翻佢出嚟，唔好俾佢太過熟，由得佢擺埋一邊 rest 下佢先。咁呢堆嘢點做咧？嗱，咁你如果想健康啲嘅，咁就隔起佢啦。但係你想邪惡啲嘅，咁樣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啲黑色嘅嘢就攞翻起佢，直接就落埋落去啦。啲洋葱都特別香，唔係講笑。望都望到，哇，香到不得了。因為有2嚿靈魂豬油啊嘛。咁你喺餐廳做一定要攞翻起到2塊豬油。我就唔理佢，由得佢繼續喺度爆。好啦，啲洋葱去到半熟開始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落翻呢塊豬扒落去，落翻少少汁落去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生薑汁。大概咧，嗱，我哋呢度咁多。你想要多汁啲嘅，咪落多少少啦。之後咧，養佢叫佢輕輕煮佢兩邊，等佢入下呢個生薑汁個味，同埋收一收個汁。咁其實生薑燒咧，仲有一樣嘢要落嘅，就係白芝麻。但係我冇白芝麻，落多少少黑芝麻落去，咁就一個真真正正嘅生薑燒豬扒飯。咁呢啲汁稍為煮翻滾，我哋經已可以起得噶啦。正唔正？啲洋葱緊熟，OK 啊，唔係講笑啊。嗱，咁你呢個時候咧，嗱，唔吹咁多啊。咁你中意切，而家可以將佢分件。咁我哋呢啲咧就直接咧，嗱，因為我真係懶得就懶啦，我直接喺個沙律嗰度咧就落埋落去。呢啲豬扒我哋咪即刻喺度分咯。順便我哋一齊睇下，喂，呢塊豬扒係咩形態？會唔會有汁咧？好正嘅。啱啱好緊熟，仲係有啲少少嘅粉紅色啊！冇粉紅，但係都好靚係嘛？咁我哋就即刻上碟啦！好熱好熱，啊叻仔越嚟越犀利，一個人仲要喺呢度控制埋個鏡頭。我哋呢度咧有時仲有啲汁嘅，咁我哋咪搞一搞啲汁，淋翻少少汁。因為我一個人真係未必顧到咁多嘢，真係唔好意思。OK， 嗱咁啊，叫做簡單得嚟又帶少少心機嘅叻仔牌洋葱椰菜沙律拌生薑燒豬扒，就係咁嘅樣啦。嗱，真係出晒煙，唔係講笑，一個人都做晒㗎啦，仲有咁多角度啊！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份食譜啦。呢份食譜咧都真係睇落去好似好簡單，其實咧裏邊都諗咗好多嘢，點樣去改變人哋日式嘅方啦，用翻我哋香港嘅材料啦，連啲擺盤啊嗰啲咧，其實都係如果你食開日本菜嘅都知道，咦，擺個盤都會有啲唔同嘅。係啊，呢啲係啲日菜嘅家常餸啦，叫做咁啊。希望大家中意呢一份真係好食又唔算話複雜嘅食譜。咁如果喜歡呢份食譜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咁啊，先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喂，又到咗試食時候啦，得唔得㗎？塊豬扒我見到都好想食，熟啊，一定熟㗎啦。咁你想佢再生啲咧，就自己印翻啦，因為我真係唔想食咁生啊。好軟熟㗎呢隻豬扒，唔係講笑。我想擺一陣喎，如果我唔係擺一陣啊，一定更加之好食啦。不過呢個沙律點食咧？我真係乜都冇，得翻啲越南汁，酸酸辣辣嘅汁，你點樣襯佢都好食啦。唔係講笑，希望聽到傻傻聲都有效果。哇！加埋越南仔，中西越南合璧添。希望大家中意，試過好食記得留言話我聽。呢個生薑汁得唔得？有冇薑味？又方唔方便？好唔好食？叻仔有冇呃過你？大家都記得留言話我聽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